今日同大家去行下姨媽家私啊，去睇下適合用喺爆旋陀螺度嘅裝備啊！就係講緊呢啲盒仔啦，好平嘅啫，10零蚊啊，咁啊有個噶啦，都好抵嘅，可以裝好多啲爆旋陀螺嘅配件啊，或者爆旋陀螺啦。呢一隻39.99嘅，呢隻就係我首選推介嘅，亦都係宜家家私去推介嘅，就係有格數同埋有蓋嘅，可以裝到陀螺啊、爆旋器啊，好多啲配件都得嘅，係最適合噶啦，呢個首選嚟嘅。跟住呢啲就比較貴少少啦，就同埋都唔係幾適合，同埋個蓋都好似要另外買嘅。跟住呢個就係必定要買嘅陀螺盤保護套啊，或者陀螺盤套啦，咁樣講啦，我哋套住個陀螺盤嘅。我諗而家嚟親呢度買嘅朋友呢，都係放陀螺盤噶啦。跟住仲有啲盒仔啦，呢啲都適合嘅，雖然係啲食物盒，但係我覺得都係因為塑膠盒啦，咁都幾方便嘅。不過啲蓋要分開買嘅，就要計條數啦，就會貴少少嘅，加埋個蓋。跟住9.99嘅係咩呢？係一啲有蓋嘅食物盒。呢啲呢都係幾適合放陀螺配件啊、陀螺啊，或者模型嘅碎件都幾啱嘅。砌模型嘅朋友其實都幾適合嘅，嚟睇下，揾一啲我嚟放模型工具啊嘅盒仔都啱。另外我發現到呢一款4.9銀錢嘅就好特別，啱啱好應該可以放到一個你覺得好矜貴嘅陀螺落去啦，仲可以放啲棉箭啊落去，咁樣箭住成個杯仔咁樣，一 set 就3個嘅，相當之抵。大家而家睇到啦，係我嚟放啲食物啊、小食物咁樣啦，但係其實幾適合嘅。呢啲呢就貴少少，同埋唔算太適合，不過都影下啦。呢度有啲食物袋、啲保溫袋啊，或者放食物嘅袋，咁都好適合我嚟放下啲陀螺盒啊，或者啲裝備啊出街用嘅。咁呢度都有啲款式啦，有麻布嗰款啦，好流行噶啦。呢啲都係啲保溫袋仔啦，呢一款我都幾中意嘅，同埋好鮮豔，不過價錢就貴咗好多啦，就要百幾蚊啦。咁我覺得係貴咗啲。咁如果想平嘅就呢款啦，宜家家私嘅購物袋，不過就闊咗啲，我覺得放陀螺盤都會太闊啦，可能要自己修改下。咁呢啲就一啲儲物嘅盒仔啦，就適合啲朋友放啲模型零件啊，喺屋企度嘅，呢個就唔攞出街嘅。跟住宜家家私應該都知道，好多人嚟買呢個陀螺盤嘅保護套啊，所以特別放到好多眼嘅地方，同埋有大量啊，真係幾時嚟買都有，9.9銀錢，整爛咗都唔怕，可以再返嚟補貨。跟住仲有一啲啦，另外唔同款式嘅都適合放陀螺盤用嘅袋啊，同埋有個手環啊，可以抽住周圍走。不過就價錢方面係貴咗啲，但係款式都有好多嘅，有啲幾適合嘅，有啲就可能唔算太適合，要度清楚個位先至得。不過都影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啲袋仔就比較細啲嘅袋仔啦，適合放一啲雜物啊咁樣啦，亦都唔係貴咯。最重要就係如果你買專用嗰啲嘢就好貴噶嘛，咁嚟姨媽家私買呢啲呢都算係幾抵玩噶啦，唔見咗整爛咗都唔會話太過心痛。因為有時玩陀螺啲嘢都放晒喺地下。呢隻索袋仔我其實幾中意，所以再影多下。放下啲雜物都幾唔錯嘅，又平，9.9銀錢。呢一個區啦。
跟住就影下啲工作燈啦，因為砌模型成日都會諗想要一盞工作燈啦，所以都影下。呢個純粹我私人自己想影下，同陀螺冇乜關係嘅，同模型可能有關係。好多模型製作者，我覺得都應該睇下有咩適合嘅工作燈啦。呢度都有好多款式。呢啲係氣氛燈，就又係個人喜歡嘅啫，因為覺得好靚。呢支黃冚冚嘅氣氛燈，但係就純粹自己想拍下啫。跟住嗱，呢啲袋仔咧就平靚正啦，就適合攞出街用啦，放陀螺盤啊，放啲雜物啊，咁都係好適合啦，同埋價錢好平啦。咁雖然就要同姨媽家私賣廣告啦，咁但係都志在平咯，仲有唔同 size 咯。嗱，有細型嘅，細型就放下啲雜物啦。中型呢隻可能都勉強夠放陀螺盤啩。大型呢款就一定得，不過就好似闊咗少少，即係抽起嚟會比較麻煩啲。但係如果你話你有好多架撐嘅話咧，咁都啱噶啦。另外呢啲就貴少少啦，咁但係就個款式就靚啲，抽出嚟都型啲，有手抽都幾靚嘅，呢啲款都唔錯嘅。好啦，就係咁多啦，好，拜拜。